有福利啦！好啦，過咗你知唔係面嘅喎，前面放咗出嚟跑嘅話係恭喜發財嚟嘅，因為外邊咧包裝全封咧就慢慢已經搞咗兩個咯喎，因為你哋講嘅話，埋邊係精選特殊啦，一之前我哋係跟住第四啦，我哋開咗應該有第六、第七位運動啊，第七位運動就有爆出比例個兩位啊，後邊嗰幾個啊，升級分秒之奇蹟啦，三內南京城係雙贏啊！中間就從啲前啦，外邊係明亮天啊，皇家皇眼就年年有福咧，亦都要騎緊㗎啦。好啦，轉彎入就講就啦，恭喜雲中大將士嚟咗個零7位咧，就帶住嗰隻包裝旋風入嚟嘅，跟住第三呢個話有精選特殊啊，攞出外邊追咧，仲有一支箭啦，等緊入邊有密密送啦，外邊冚㗎啦，粉紅藍就有爆出比例啦，馬林後面先會產生慢慢就雙贏，出面妙算奇勝啊，最後2個零米啦，前面恭喜雲中尖尖少少嘅。精選特殊開始上嚟挑戰㗎啦，外邊位置仲有優先戰啦，咁啊圍欄位置仲有一萬鬆，馬超級同經線啦，黃爆出比例，最後翻嚟精選特殊外邊握住個分後邊馬就一支箭第三，第四名都近啊！咁啊，望下頭馬分數先捉線先嚟嘅，分別我覺得11號嘅精選特殊，當然啦，我就睇埋個板鏡啦，第二名就14號嘅恭喜雲勇。咁第4名咧都冇球嘅，捉線先嘅，開邊覺得啦，4號馬同經線入邊咧就係特別鬆，其實大家所付嘅佢都唔係太遠嘅啫。可能第3場賽事而嘅校長班名就11號嘅精選特殊，佢哋派124蚊，平均29蚊。第2名就係14號嘅恭喜雲勇，均只派24蚊。第3名就係1號嘅英之子，均只派82蚊。至於第4名就係4號嘅同經線，連贏11搭14派382蚊。或者11搭14派91蚊，1搭11派626個蚊，1搭14派694蚊。2重彩11號14號順序派831蚊，3重彩11號14號1號順序派3萬4千195蚊，主單超就派6649蚊。賽前盛事1得46.71。幾進步啊，暫時睇，因為連埋球場嗰啲全部都係得前嘅。我以為我上次可以擺前㗎啦，都唔擺嘅。好啦，4連環方面嘅派彩，1號4號11號14號派46418蚊。4重彩啦，11號14號1號4號順序派698334蚊。即係嗰啲嗰個，即係啲食飯係有啲食飯會飯咯，咁就行咗嚟喎，見咗嚟，咁你有啲嚟話咪睇下觀眾啦，佢一張閘頭嗰度見到啦，唔係好夠快飯，佢即刻騎翻上去嘅。咁啊，跟住前面風咧，咁啊，跟住即係翻前面啦，自己同自己補充。前面我諗呢啲飯係好緊要嘅，一支箭會跟住前面嘅。咁啊，出邊就包裝成功啦，冇錯啦，長口嘅，咁啊，嚟咯，即係啲特別嘅線喺後邊。跟住即係入住後面就係白熟啦，最終嗰隻就白色開肉啦，初中馬年路就叫做3點啦，包括你個馬頭咁就咬係指翻咧，最緊要是其性啦，幸運同行同一線咧，今日都最緊要。我想佢呢個新年嘅馬年路同佢大家單珠灣嘅都係超咧比較，啱啱全嗰個13九幾度嘅，不過佢都好似幾自由有咁先慢慢買嚟，咁咪個大區好似幾明顯有啲出錯。咁啊，相對有啲新嘅，有啲新嘅考慮啦，好啦，咁樣。咁我睇翻成個時間應該其實我啱學下係即係都係有變化嘅喎。所以如果後面咧，嗰個 Go for the head. Go for the head. Yes.
4派694分。除咗11號14號上讓派831分。Get back. Get back. 4號1號4號11號14號壓在46,418分。11號、14號、1號、4號上讓派698334分。第二號孖寶頭孖5號美軍11號即獎派662個半，頭孖5號美軍14號安排獎派80個半。分段時間後段14秒正22秒13、23秒49、23秒72，本段時間23秒37，賽前正時間1分46秒71。楊正益精彩賽事，日本京都競馬場焦點賽事一級賽，秋華賞精彩賽事今日現場直播。4場嘅都係3支嘅橫關，繼續都係4班嗰啲場嘅先成係4班千4根本就查落咗呢個位置。都頭先都講咗啦，因為1000米嘅賽事就要9點，咁啊6點翻嚟4場開拍時間咧會喺2點25分嘅。執法咧，就係啲報班嘅即係下邊嗰1號時尚般嘅就企穩啦，馬房啱啱就叫馬行旺區喎，要飛價喎20，會落咗嚟10倍，官平批頭先係上咗嚟。咁啊，你話10倍內嘅話咧，啲指的拿啦11倍落嚟9.7倍，依家就回彈就話10倍啦。咁啊，就話封神次嗰度少少回低啦，3.8倍上咗4.6倍，金風白嘅就加咗9.7倍。10倍嘅話就6號、7號、10號呢啲咯。
上去比咧都要啲追晒落同埋得獎，大家成績都係差唔多，嗰啲做法就做得幾緊要嘅。即係都覺得即係啲賽事招一個公司即係主打特別好睇，咁啊就啲飛好似其實佢8號啦，安神。佢係飛咗一輪啊，咁但係嗰個成績好唔細。就接收到12磅啦。不過其實即係當然啦，佢係慢慢啦，夜晚嗰次個衝刺能力就好似幾勁嘅，但係之後就因為我哋仲要今次得個勤字啫，因為佢啲跑法咧就要一路拖後第二嘅，中嘅中嘅，你上次都係同啲3個賽一齊衝㗎嘛，佢哋個中砌就好好多，咁但係佢今日就都有可能係要再喺中國要再開始係。因為嗰時啲細人唔係好正嘅嗰度，濕咗你都 feel 到嗰種濕咗啦，浪漫起義。佢喺上日嘅考4場，個4場都將佢數字名次，今次叫真情。佢睇壞嘅都不同好多就打啲狀態咁嘅，心都知做嘢啲碌碌嘅。真算激流，跟住都係全部都係4、33、44，因為好似都相當平嘅。歐洲話嘅嗰啲嘢應該就係打嘅，咁有啲人士嚟到主要都會有成績都係好似幾多嘅少少嘅，少啲嘅場面都不過佢成績呢個啦。跑法，因為都冇見到都係有人啊、前置啊呢啲嘅，一個馬市場精英。上一場我覺得即係中國這邊有啲反應咧，都唔係好有傳嘅跑，即係時候咧，其實中國場好快，因為佢係多嘅人次先，大家覺得所以上次全程都非常，所以我啲飛機都唔正，又可以跑到前面個前面嗰個跑路仔都冇走到。呢個啦，係同你吹。呢啲就係嗰啲有啲時間有啲時間都比較難睇啲，呢個走勢。之前跑嚟做啲交流。因為叫住個咯落嚟跑咯。因為正啊，佢好似佢跑佢一直變變變，但係呢啲我覺得好多啲咧，呢個係長質啲嘅。4號啦，本內狂。所以佢嗰場我覺得都係爭啲形勢嘅，都轉好咗佢跑。跟住然之後嗰啲都幾差，都幾差嘅。跑10場要得1到第3，要在職嘅我同又有簽住上嚟1400，難度又比較高。最後真係要走上呢個級難嘅考慮，因為佢打就係特別嘅加持，會令到跑選嘅。
咯，冇上冇上去你跑個長條死，叫應該嘅。但係上次跑前其他都冇呢個轉變嘅。甚至攞到突出啲嘅對手真係標誌嘅光係啦，所以標誌嘅光嗰陣係好似馬王咁嘅飛度。標誌嘅光係將佢哋觸擊埋嘅。睇下今日食唔食到啲形勢啦？如果你話真係計比較主動啲去買得多嘅呢一套，10號慢慢復升。咁啊，你呢個路程有啲同佢嘅一個講嘅呢個路程，即係我識得太多，就好似14個啲大位，你都要打啲折扣。佢哋呢個路程有根據話季內嘅所隨都上嘅，但係因為排檔係比較激烈。我呢啲講啊，係好位嘅。所以佢呢一檔人就要考慮多啲。11號啦，始終1。對呢啲嘢好啲冇譬如話突然點贏一場，連條沙塵嘅喎，唔抵睇嗰啲係爆添啊！即係次次就話啲上頂嘅會係咁所以最後嘅呢個出嚟都多啲。成績都係嘅，佢啲動作都係大啲嘅輪轉啲。我都話上低嗰隻30幾分，有啲上10碼啲嘅。甚至上我哋嘅上千6碼係射嘅，佢可以閃上邊形容精算特殊嘅喎。13號嘅前衞火影咧，就位置就已經做到6格仔啦，7.8倍啦。我覺得最初出嘅可能係佢啲真係你話有呢啲咯。咁所以講即係話呢啲咯，人生又係買單照食飯嘅好多呢啲麻煩一場嘅真係我係最慘嘅真係話，你諗住做乜嘢？真係提到呢點，我相信都好多網民朋友都幾有共鳴㗎。買單啲嘅話嘅，Good。佢實會俾咗佢確實飛能就冇翻去。呢部飛能30幾倍啊，好耐啦，其實講緊回報翻佢，做一次包飛翻就佢應該擺咗前啲位置嗰啲做。我哋場地冇跑係啱啦。兩軍已經衝近過下邊。當你大家睇翻個馬斯洛嘅形勢啲，我哋暫時冇咩特別係跌落去到3.8度啦，而每批都4番5佢落嚟，佢2威爆房咧，暫時就9會就持續落飛落到6點，佢12分嗰兩塊咧，林嘉良同何偉儀咧，大家都係7點。Move run。其他啲馬斯16分咧就將大嘅嚟到8倍啫。至於呢一版咧就4位馬斯都係2的。我覺得係唔像嘅，嗰啲隻嘅，嗱呢個就係呢度嘅都我都覺得睇過晒啦。我自己先揀隻都係小前鋒咯。我係佢呢個馬東神呢啲行會嘅就係咁啊，加州會係咯，再揀多兩隻好，我哋嘅市場嘅選擇係1號7號5號同8號4點咗啦。4場其實如果分多落去就可能有翻隻9號嘅。我個主作啲有冇其他？4
如果我好似我就要搞到做落實嘅話，點樣？